邊個會俾人呃？你會，佢會，個個都會。呃你阿爸，呃你阿媽，呃埋你細路。好，做嘢。好。喂，你個仔喺廣州出咗事，涉嫌一單傷人案，依家要5000蚊辦理保釋。吓！哎呀，咁大件事啊！求下你哋唔好難為我個仔啊！你匯錢埋呢個戶口就得噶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麻煩你，我個仔叫乜嘢名啊？吓，我即刻幫你入啊！你個仔咪你個仔咯，你個仔都唔知係你個仔？講唔出嚟，你唔使呃我啦，你個詐騙集團！唔掂啦，老細，咩事啊？而家有電話熱線專門打擊我哋啊！邊個咁夠膽？呢個啦，懷疑被騙，即打防騙易熱線182222。